想我呀？想我。想啊，那你们亲一下姐姐吧。哎呀，每次看到你们都那么好笑容，姐姐看到你们也跟着开心啊。我曾斗胆问过叶子苍天，为何把爱化成云烟？怎么这些衣服是给哥哥的，到时候你给哥哥啊。徒留一幅道貌岸然。我曾虔诚祈求拜过苍天，三根香烛。姐姐买了2个蛋糕给你们。你们先去吃蛋糕，姐姐跟奶奶聊一下天气。阿婆，佢哋個哥哥好似比較怕醜喎。係啊。次次嚟都唔見佢咯。係啊，佢就係怕醜，佢怕失禮香港嘛。佢話而家冇咗老頭，佢話人家拎嘢落去俾我食，佢話人家係路風咁好，佢話我唔好意思坐嗰度面對佢咁講咯，我個先係咁，但係讀書唔批喎，係而家就腦會有。佢咁細識飲呢啲嘢啦。係啊，佢話我而家我冇了老頭影響，阿婆你身體又差，佢話因為我面對佢我唔好意思，佢講我走咗你慢慢開佢講，我係得佢呢關照，佢咁講過，姐姐經常拎雲吞拎嘢攞俾我食，我冇老頭養。喂，人家拎嘢攞俾我食喎，我點對佢點樣拎我就係唔識得講嘢，佢咁講啦。咁細個咁係啊，事啊！我個男孫唔同喎。叫佢冇諗咁多，我係佢哋嘅姐姐嚟噶嘛，只要佢哋健康成長就得啦。我個男孫佢而家讀5年級咯，佢話我點對人家，佢話我讀書唔溪，佢話。我唔識點講，我真係。會唔會佢平時冇咩嘢講，竟然咁識諗嘢？係啊，佢唔多識。阿婆，500蚊你收的。我冇呢啲錢。平時買多啲嘢啊，補下身體。我你錢一直都買俾你細路仔食，買果啊買嘢。你自己要捨得食啊！我食。我去揾妹妹傾下偈先。好。